哈密瓜咧係夏天瓜類中水果中最常見嘅一種，同西瓜一樣，大家都好中意食哈密瓜嘅。有好多朋友咧就會問哈密瓜有乜嘢營養價值啊？咁哈密瓜個糖分係咪好高啊？佢咁甜，係咪有啲人群咧係唔適合食哈密瓜啦？咁中醫係如何認識哈密瓜啦？咁食哈密瓜仲有乜嘢需要注意嘅呢？咁大家好，我係謝醫生。呢一期嘅影片咧，我哋嚟講講哈密瓜啦。哈密瓜咧喺維吾爾族咧，佢就稱為腐紅啦。咁然於禿塔語嘅咧，佢又叫卡波，意思即係甜瓜嘅意思。哈密瓜咧，佢有瓜中之王嘅美稱。其實咧，哈密瓜呢個名咧係康熙皇帝起嘅，因為咧喺叫哈密瓜之前咧，佢一直係叫甜瓜嘅。哈密瓜咧係哈密王咧送俾大清嘅貢品嘅，所以咧佢以前咧又被叫為貢瓜。歷史都有講，當時康熙皇帝咧試咗一啖呢個哈密瓜，就即刻感到哇乜咁好味嘅，佢就好高興啊嘛。咁於是咧佢又以哈密嚟命名呢個瓜，從而咧紀念咧佢出生嘅地方係嘛，即係哈密王送過俾佢嘅。從此咧哈密瓜咧佢就成為年年要進貢嘅美食啦。直到我哋今日咧全日中宴之後咧，食嘅人越嚟越多，大家就越嚟越知道哈密瓜啦。咁中醫對哈密瓜有乜嘢認識呢？咁有啲朋友咧佢食咗哈密瓜太多咧，就出現咗牙齦腫痛，口角有啲起泡咁嘅現象啦。有啲朋友就問：究竟呢個哈密瓜咧喺中醫咧係溫性嘅定係涼性嘅咧？其實咧，中醫認為咧，哈密瓜咧佢性味甘寒噶，佢歸肺胃經噶，佢有一個清涼清暑、除煩熱和生津止渴嘅功效。所以咧，呢個哈密瓜咧，佢就係一個寒涼嘅水果啊。例如我哋喺夏天係咪？我哋而家咁熱嘅天氣，有啲朋友咧佢容易咧俾嗰啲暑熱咁侵襲。咁出現一啲煩渴生計失眠呢啲唔係咁舒服嘅症狀。呢個時候咧，有啲朋友咧佢又會適量咁食啲哈密瓜，咁可以幫忙咧緩解呢啲症狀噶。又例如咧，有啲朋友如果係唔小心被辣親或者係生咗瘡，咁有啲朋友咧都會將哈密瓜咧同埋咧黃連粉冰片咁一齊調解然之後咧放喺外用嘅，佢其實都起到一種咧緩解疼痛嘅作用噶。不過咧哈密瓜咧佢畢竟都係寒涼嘅水果，食多咗咧可能會傷我哋脾胃嘅，導致一啲腹痛腹瀉嘅呢啲方面嘅問題。所以咧我哋食哈密瓜咧一定要適量唔可以長期咁食。有啲朋友咧佢有脾胃虛寒嘅，經常屙肚嘅，咁最好就唔好食啦。可能咧哈密瓜食太多咧會加重我哋脾胃嘅不適嘅。咁有啲朋友又會問：究竟食哈密瓜除咗呢個問題之外，仲有乜嘢需要注意嘅咧？另外咧，我哋都知道糖尿病嘅朋友喺血糖控制穩定嘅基礎上咧，可以少量咁食用哈密瓜。咁如果控制得唔好，呢個血糖唔理想，係唔建議食用哈密瓜嘅。哈密瓜咧，佢個含糖量咧係8%到18%，平均嚟講咧，佢個含糖量係15%噶。所以咧，哈密瓜係含糖量同埋升糖指數都比較高嘅水果，佢容易引發起咧一啲糖尿病嘅朋友咧血糖升高。所以咧，你血糖控制得唔好呢個時候咧，就唔好食哈密瓜啦。如果糖尿病嘅朋友佢血糖控制得比較理想，係可以少量咁食用哈密瓜嘅。一般咧一次控制喺100克以內，而且咧最好喺餐後咧2個小時先至再食用呢個哈密瓜啦。唔好喺餐後就即刻食用，因為咧我哋咁樣咧就可以減少對我哋血糖嘅刺激。
其實咧，對於血糖高或者係糖尿病嘅朋友咧，就應該多食啲含糖量較低嘅食物，例如咧櫻桃啊、柚子啊、橙子啊，同埋蘋果、梨啊、楊梅咁呢啲水果咧，都係適合糖尿病嘅朋友適當咁食用嘅。咁有啲朋友又會問：點解食咗哈密瓜咧，我咽喉咧會有啲乾同埋痛嘅，係咩回事咧？哈密瓜咧，而係味道鮮美咧，食用呢個哈密瓜油嘅時候咧，就會可能有咽喉乾同埋痛呢啲唔好嘅反應。呢主要係因為咧，我哋食咗太多哈密瓜啦，過多嘅糖分咧，影響咗咽喉部位嘅滲透壓。咁呢啲過多嘅水分咧，就會經過咧呢個皮膚黏膜咧，分散到哈密瓜嗰度，稀釋咗哈密瓜嘅糖分咁一齊咧就導致呢個咽喉部位濕水，使得呢個咽喉部位咧有啲乾或者係痛噶。呢一點咧係大家食哈密瓜要注意噶。不過咧，我哋話咽喉唔舒服咧，佢唔一定係由哈密瓜引起嘅，都有可能係本身嘅過敏體質對哈密瓜某啲成分過敏，喺食用咗哈密瓜之後咧，因為觸碰咗呢啲過敏而導致咗過敏都同樣會有可能使得我哋咽喉有疼痛感嘅。另外咧，有啲朋友問孕婦可唔可以食哈密瓜啊？其實咧，一般嚟講咧，孕婦係可以食哈密瓜嘅，因為哈密瓜咧，佢唔僅止咧好甜又多汁入口又唔膩，佢仲可以咧增加我哋孕婦嘅食慾啦。有啲孕婦咧喺早期嘅時候咧，佢冇咩胃口，呢個時候咧，我哋多食啲多汁嘅哈密瓜咧，可以刺激我哋嘅食慾，係個唔錯嘅選擇嘅。咁哈密瓜咧又富含維生素啊、鈣、磷、鐵啦呢啲營養成分，咁孕婦喺食哈密瓜嗰陣咧，都可以促進我哋體內內分泌啦，同埋造血功能，仲可以防止貧血。而且咧，哈密瓜喺水果中咧含鈣量係比較高嘅，都有助於咧預防我哋新生兒咧居瘤病噶。不過我哋要注意，哈密瓜嘅含糖量係好高嘅。如果我哋喺孕婦喺孕早期，佢個血糖高，或者係孕中期，佢個糖內量血試驗中咧被診斷出妊娠期糖尿病咧，或者本身有糖尿病合併妊娠嘅孕婦咧，係唔建議食哈密瓜嘅。呢個時候咧，我哋要認真咁監測血糖。一般嚟講咧，冇特殊併發症嘅孕婦咧，懷孕期間係可以食哈密瓜嘅。咁多謝大家收睇啦。